OK 嗱，證明呢一個積分等於呢個積分，當然前提呢要積得到先啦嚇。咁而家題目俾咗話俾你聽 ，f 咧係連續嘅咁樣，即係其實即係可以積啊，或者黎萬可積咁啦，唔好理啦。咁真係做咧點搞咧？咁睇翻呢邊咧個變數啊 x 啊，咁去到呢度咧嗰個變數啦，所謂 f 入面變咗 x k 減 x 嘅，咁當中 k 係一個常數咁睇啦，咁呢個都係喐得嘅。咁我哋所以呢個變形就係將個 x 咧你可以將個 x 咧變成呢種 format，咁但係唔係直接將 x 變成 k 減 x 嘅，應該就係 k 減一個可以變動嘅嘢。咁例如咧係 let 成咧 k 減 u 咁啦，let 成 k 減 u， 咁目的就係將所有而家係左手邊嗰啲 x 咧全部換晒做 u。咁換有幾樣嘢嘅，有3樣嘢。第一 f 入面嗰個變量啦，要換成咁啦。跟住咧個 dx 咧要換成同 u 有關，即係同 du 有關嘅嘢啦。第3咧就係嗰啲 upper and lower limits 都要換晒㗎。OK， 咁做啲啦。咁而家 f 括入面嗰個嘢就係換咗啦。咁跟住咧就係隨即就 d 一 d 佢啦。咁當中而家係 k 係常數啊，咁所以呢個就係 negative du 嘅。咁就係跟住換個 upper and lower limits 啦。咁當 x 係0嘅時候咧，咁u 咧就會係翻 k 啦。u 就係 k， 咁當嗰個 x 咧係 k 嘅時候咧，個 u 咧就係0啦。咁所以左手邊嗰個由0積到 k 呢個 f(x) 咧，就會係變成係咧x 係0嘅時候 u 咧就係 k 啦，就 k 積到去咧0啦。x 係 k 嘅時候 u 就係0啦。咁f 入面個變量咧就變咗係 k 減 u。跟住咧，出面嗰個 dx 就變咗負 du 嘅。咁跟住嗰個符號抽咗出去出面啦，嗰個叫做咁就係變成咁嘅狀態 du。咁呢個負咧可以係令到嗰個 up and lower limit 咧就 interchange 啦，咁就變咗咁嘅。咁跟住咧就照抄翻啦，咁就慢慢啲做啦。咁當中而家個 u 咧，其實咧就可以視為一個 dummy variable 啊，即係換過件衫咁樣咧，就即係將嗰個 u 咧變翻做 x 啊，所有嘢都係啲 u 咧變咗 x，咁就證明咗啦。